大家好，我係 Joseph，今日係 Practical Psychology Podcast 20集呢度，我係 Joseph，我係其中一個 co-host。我哋今日好開心，我哋有 Clover 同埋 Tracy，咁我介紹先啦。Tracy 就係一個好資深嘅社工，註冊社工，註冊喺香港，跟住都係註冊喺加拿大嘅。佢喺多過20年嘅經驗，喺唔同嘅非牟利機構工作。咁跟住我哋今日都好開心有 Clover 都係做超過20年，好多經驗嘅社工，駐紮喺香港同埋駐紮喺加拿大。Clover 都仲有做好多嘅心理輔導喺香港同埋呢度。咁咧而家咧阿 Tracy 就係 located 係 Kelowna British Columbia 喺度。Clover 咧就喺 Calgary Alberta，好歡迎大家。Hello，大家好啊！咁啊，好開心今日同大家一齊有少少分享啦。Hello，你哋好，咁我係 Clover 啦吓，咁就即係多多指教啦，因為我哋都兩個都唔係喺加拿大好耐嘅啫，其實不過都好開心可以將香港一啲經驗咧，即係帶過嚟，然後融合，可以即係大家一齊去服侍啦。咁係好開心啊，因為我哋超過40年嘅社工同埋心理學嘅輔導嘅經驗喺度，我哋好多觀眾都想去問下大家啊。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喺香港做呢個社工同埋心理學嘅模式，同加拿大 Calgary 或者 Kelowna 係有咩分別嘅咧？你邊個想講先啊？我講先少少啦吓，你話好分別咧，我諗，因為我咧其實主要咧過去我諗差唔多20年咧，我都真係只係做心理輔導，咁所以咧我只能夠分享嘅咧係即係喺輔導嘅層面上面，即係我所經驗嘅有啲唔同啦吓。咁因為喺香港咧，我做過機構，亦都做過 private practice 嘅。咁機構我諗喺香港嘅機構同喺加拿大嘅機構唔同嘅咧係香港嗰個機構涉獵嗰個層面其實真係好闊嘅嚇，即係如果講緊一間，即係如果佢冇指明係特別做一個咩輔導嘅對象嘅話咧，咁可能真係由小朋友去到老人家，甚至乎可能係一啲有障礙不同類型嘅障礙嘅人士，我哋都會服務嘅嚇。咁但係我見咧喺加拿大咧就相對地咧，雖然我都唔係服侍好多唔同嘅機構，但係即係有時涉獵咧，我就會發覺咧加拿大比較專嘅嚇，可能係一個機構佢比較專門咧，可能淨係做 grief work 啊，或者咧係淨係做一啲 addiction 嘅 work 啊。又或者可能專做 kids 啊咁樣，咁但係過去咧嗰廿幾年裏邊咧，咁反而我哋就即係我喺香港嘅經驗就係真係咩層面都要做，即係你入咗一間機構裏邊嘅時候。哦嗯，thank you，Clover，你咁講咧。對你依邊係比較專注係做任何一個 specialty，例如你講一個 嗯 special needs 嘅 children 啦，反而對比嗯。香港你係乜嘢範疇都做晒嘅。係啦，係啦，係啦。咁所以過到嚟嘅時候咧，最開頭咧，其實係會有一個困難嘅，因為好多人都會問我咧，佢話你專門做邊一方面？我嗯，冇專門喎，因為我好 general，即係冇一科叫做特別強，但係就個範疇個 age 都會掂啲咁樣咯。即係你就好似一個 hospital 咁樣，其實乜嘢客都可以 support 到。喺呢個係啦廿年嘅經驗嚟講，general 嘅 嘅話 petitioner 多啲，係啦，就唔係 ，OK，specialties 嗰啲。係啦，咁但係當然你話啊，即係喺香港都會即係我哋嘅 supervisor 都會按照我哋唔同嘅特性去可能某一類 case 係會做得比較多嘅，咁就哦，thank you 啊，Clover，你都好謙虛啊，你做咗廿年，雖然你話冇 specialty，你都可以支持好多人。咁不如講下 Tracy 啊，Tracy，你以前喺香好啊，港係做咩嘅咧？社工？
其實我當其時咧，就主要都係做一啲support 一啲特殊學習需要嘅成年人啦，或者一啲學童啦，咁主要係服務佢哋為主咯。咁其實嚟到，我覺得個分別咧，就係香港咧係會，即係你佢哋有咁嘅需要嘅時候咧，其實佢根據個地區，佢去到嗰間中心咧，其實就可以攞到所有嘅服務嘅，即係例如一啲物理治療啊、職業治療啊、言語治療啊嗰啲嘅服務或者特殊幼師，全部都會喺同一間機構攞到嘅。咁但我就發現嚟到呢度咧，原來就都好唔同嘅另一個概念嚟嘅，即係好似香港之前所講咧，就其實就係錢跟人走嘅政策，就係佢可以喺個 market 上面咧揀佢需要嘅治療師。佢需要嘅服務，咁但係佢就要 shop around 好多唔同地方去到揾，咁又唔係集中喺某一個地方攞到，咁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啦。好就係可以佢有多啲嘅選擇，但係如果唔即係叫做冇咁好嘅地方，香港做得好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其實如果嗰個學童佢啱啱有呢個嘅情況，其實啲家長都已經好迷茫啦。其實佢唔係好知去邊度攞嗰啲嘅服務啊。咁所以呢個位我就覺得即係最開初嘅時候，其實有人街住佢，帶住佢喺邊一度攞到嗰啲服務，已經有嗰啲治療師或者社工喺度俾佢哋去到揀咧。我又覺即係已經有喺度俾佢哋嘅話咧，即係佢冇咁彷徨咯。我覺得最開初，但係當然啦，用下嘅時候，佢可以跟佢嘅需要再去選擇一啲更合適，因為有時你都知要 match 噶嘛。咁咁樣樣，所以我覺得呢個嘅分別係同香港唔係好同嘅咁樣樣咯，係啊。哦，Tracy，你講一個好重要嘅 point，因為我知道大家啦，Clover、Tracy，你都支持好多係香港嘅客，尤其是近年好多香港嘅移民嚟加拿大，或者要去 support 佢嘅 children 啦，或者 especially 個 children with special needs 係非常之困難，尤其是唔清楚呢個加拿大嘅模式。咁 Tracy，你對嗰啲家長咧係有咩嘅 advice 咧，或者有咩嘅 opinions 咧？其實都係要邊行邊走邊問我都覺得，因為佢即係當然啦，佢你即係如果係有一啲嘅 funding 去俾佢一啲特別學習需要嗰啲咧，其實嗰度嘅人都好好，佢會解答一啲嘅問題嘅。但係如果佢真係有啲嘅家長組織咧，入到去再問下，其實個資源喺邊，會再更加好咯。同埋呢度好多時候咧，都係要家長去主動去到申請一啲嘅 funding 啦，幫佢報一啲嘅數啦。咁有少少即係香港就可能有個 case manager 跟住，呢度就似乎咧就冇個 case manager 跟住，係家長主導多啲嘅咁樣咯。咁啊，所以你都係要問下，即係我覺得真係要問下一啲相同背景嘅家長，一啲過來人嘅經驗咧，會攞多少少資訊咯，咁樣咯，係。哦，thank you Tracy。阿 Clover，你都有支持好多喺 Calgary 嘅區域，嗰啲 special needs 嘅 children 啦，同埋佢哋嘅家長嘅。你可唔可以講一講話，如果喺 Calgary，佢哋係點樣去揾嗰啲資訊啊？去有 support 咧？OK，我就接觸比較多就係家長多啲嘅，小朋友我就比較少。哦，Calgary 咧就佢個 funding 咧其實係會攬埋一個 case worker 嘅嚇，咁所以佢哋其實每一個都有一個 case worker 跟，咁但係咧個 case worker 咧 usually 都係local，即係本地人比較多嚇，咁所以對於華人嘅家長嚟講咧，佢哋有時候嘅困難咧係即係一來可能溝通啊，或者咧可能佢個 case worker 嘅資源個 resources 嗰個源頭咧，都係一啲 local service 比較多咯嚇。咁但係而家我覺得即係Calgary 或者 Alberta 都好好嘅，就係多咗一啲咧華人機構咧，佢會同即係佢會攞一啲 funding 去做一啲所謂嘅 liaison 嘅一啲嘅角色，咁可能幫手做啲翻譯啊，或者係即係幫手揾一啲真係華人嘅一啲服務。
咁樣。咁同埋因為真係近幾年我好多咗咧新移民，即係講廣東話或者普通話，即係過到嚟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多咗一啲嘅，相對地嗯多咗一啲嘅資源係可以即係俾佢哋咯嚇。咁即係以往就可能佢哋就要去真係好似阿 Tracy 咁講啦，即係佢哋就真係要自己百足咁多爪去揾，而揾嗰啲咧通常都係一啲講英文嘅 service 嚇，咁嗯佢哋就會即係困難啲咯嚇。咁而家即係我覺得啲家長佢哋可以 approach 到一啲講廣東話嘅 service 其實多咗嘅嚇。咁同埋我覺得同香港相比咧，我覺得喺呢邊嘅家長又或者新移民嘅家長過到嚟，可能咧對於真係要 pick up 咧，要照顧多咗一個 SEN 嘅小朋友咧，其實係吃力㗎。即係真係壓力大咗嘅，比起喺香嗯港，因為以前香港即係比較容易係 approach 到啲 service 嚇，咁但係而家咧嗯好多時咧就真係，而呢邊嘅加拿大呢邊咧，我有時同即係嗰個 funding 嗰邊嘅一啲 worker 傾過，佢哋嘅理念其實係想 train 啲家長去照顧啲小朋友。咁所以嗯同香港有好大嘅唔同咯。嗯咁所以我諗，如果頭先你問啊，有啲乜嘢 advice 俾家長嘅話咧，我諗其實係即係家長都真係可能要去學習點樣咧，真係喺屋企咧 to be 一個co-trainer of 個小朋友。咁但係當然咧，其實佢哋壓力好大嘅嚇。咁真係唔好介意咧，當佢壓力好大嘅時候，佢都要好好照顧自己。即係我覺得啲家長，哇 b o 呢個語言嘅問題，例如好多人佢講英文講得唔係好流利，或者冇乜信心，有時好多嗰啲症狀啊，嗰啲 symptom 都解釋唔到俾個 worker。我知道你同阿 Tracy 都識得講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呢個係一個非常之係 useful 啊，對於個客嚟講嘅話嗯，，Tracy 你有冇啲睇法咧？對於 Cova 講嗰啲嘢？呢個係都緊要嘅，其實嗰個即係家居訓練我哋講，咁咧就係即係就算喺香港即係佢哋去咗 centre 做一啲嘅訓練之外咧，其實都係好常都會揾家長，因為有時你喺學校同埋喺屋企同埋喺個訓練中心咧，其實係佢哋有少少唔同嘅表現噶嘛，個小朋友，咁所以其實有啲我哋叫做家居訓練咧，其實都重要嘅，因為始終同個小朋友最多相處時間其實屋企，咁同埋佢都要同佢去到社區啊嘛，咁所以呢個係緊要。咁但係當然啦，都一樣。其實咧喺香港，即係因為我主要都喺香港多呢啲嘅經驗啦。其實家長係好大壓力嘅，甚至乎都好嗯多情嗯緒出現咗。即係個情緒係好多時候真嘅係落咗落媽媽嗰邊多啲嘅。爸爸就即係相對個壓力好似冇咁大，因為有機會佢又好忙工作，或者佢嘅交俾媽咪處理啦咁樣。咁但係就變咗係媽媽承受嘅壓力又大啦，再加埋有時就會變咗係夫妻之間嗰個嘅拉扯個力量，因為其實小朋友都係共同擁有噶嘛。咁但係我嗰陣時就見好多嘅家長個情況就係咁啦，其實媽媽個有自責之餘，亦有怨氣。誒，嗯俾身邊嗰個嘅配合，呢個其實係好複雜嘅。嗯咁呢個位都係要需要即係去到情緒支援同即係要一啲輔導疏導佢咯。佢又要學習，佢又要疏解佢入面嗰個鬱結咁樣樣咯。嗯。係啊，我諗 Cover 應該都知，佢有接觸唔少呢啲嘅家長。都係嘅，嗯同埋我諗即係如果真係特別 for 即係新移民嘅家庭，即係更加辛苦咯。因為嚟到呢一度，其實爸爸也好，媽媽也好，都係一個好大嘅適應。即係特別係嗯即係嚟到呢邊咧，其實淨係整間屋都有排整啊，煮嗯嗯飯一日都嗯，唔知煮幾多餐啊咁樣。係啦。所以其實對於香港，即係或者真係新過嚟嘅時候咧，淨係重新去拾起一個爸嗯爸或者媽媽嘅角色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再加上如果喺呢一邊有好多嘅即係小朋友有啲咩狀況咧，其實即係爸爸媽媽嗰個壓力其實都好大咯。即係正如 Tracy 講嗰個夫妻拉扯，其實好多新移民
可能淨係為咗要喺呢一度適應個生活啊、揾工啊、嗯，即係能夠穩定到嗰個收入，已經係好困難，都未得閒理到夫妻之間嗰個拉扯。可能如果即係再加埋即係小朋友有狀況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煲，都冚唔到咁多煲蓋。我哋成日都話，係啊，係啊，同埋呢個都係一定係啦，再加埋就係即係佢哋嚟到，即係以前香港係嗯，坦白一係有四大長老幫手，如果唔係係啊，又有工人姐工人姐，姐姐，甚係嗯啦，工人姐姐亦都係會好大嘅幫助。但係嚟到咧就係所有嘅嘢由頭嚟過，自己做過，咁即係冇家頭細務啊，車出車入啊，自己嘅 settle 啊各樣，所以其實個壓力都係好大。我都見即係接嗯觸有啲嘅家庭，喺呢方面都係有啲嘅壓力咁樣樣嗯。咯，係啊。我有朋友曾經同我講過話，好似過到嚟加拿大咧，先真係做，即係真真正正去做父母，即係做人阿爸阿媽。以前其實係外判咗俾工人姐姐啊、四大長老。係啊，係啊，咁都係啊，係，咁啊，咁 Tracy 同阿 Clover，你都講一個 concept 好重要啊，因為好似喺香港嗰度啊，係一個一站式嘅服務，同埋有好多嗰啲親人可以幫手，或者有啲外判。反而啲新移民嚟到加拿大，所有嘢要由新學起，跟住要好多 service 都要由於去呢度，又去嗰度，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啊，好大挑戰啊！嗯，哎呀，都呢個都一定係嘅啦，咁樣即係我諗再加埋係嗰個路程，即係香港係好方便嘅。你一係你嗯公共交通工具，你係好易搭到，你就嗯算好趕時間，你搭的士其實都唔係好貴嘅一回事，即係除非有啲家長自己中意揸車啦。咁但係呢度你係即係可能我住嘅地方有交通冇咁方便，即係如果你冇部車咧。你嗯真係好難去到嗰啲地方，你等個巴士，其實嗰個如果你揸車去，可能係10分鐘嘅事，但係你前後如果你搭公共交通工具，講緊45分鐘起標咁樣嗯樣，咁呢一啲嗯位你個時間安排咯，咁同埋嗯你又會好趕佢哋嘅收工時間噶嘛，即係你 miss 嗯咗個班車，你可能係要等多1個鐘你先至再有，咁我諗呢一方面都係一啲嘅重新適應咯，即係冇嗰種嗯咁方便。係啦，咁呢嗯。個位，都係嘅，即係我諗方便係確實冇香港咁方便嘅。不過我覺得其實而家加拿大都開始有一啲，即係因為頭先阿 Joseph 都提到一站式服務呢樣嘢啦。其實我見咧而家即係我唔係好知 BC 嗰邊，不過 Alberta 呢邊或者 Calgary 啦，我集中講 Calgary 其實已經開始有一啲，即係例如我頭先提到嘅。一個專係俾 SEN 嘅小朋友一啲嘅分定，可能咧其實佢哋要例如小朋友係要揾psychologist 啊，要揾 speech therapist 啊，咁其實咧佢哋會自己組一 team 人嘅啦，即係佢哋可能嗯已經 team up 咗有 OT 有 PT 有 ST 有 psychologist 跟進呢個小朋友嘅。嗯，咁確實即係慢慢已經有呢個趨，即係有呢啲咁樣嘅團隊。咁但係正如頭先講，我諗如果真係集中 for 一啲我哋嘅 clientele 係一啲新移民或者係華人嘅話，咁就少啲咯。我知即係西人嘅機構係有呢啲 team up 嘅，係啊。咁哦，咁另外就係如果真係集中講即係一啲服務係俾新移民，我諗都有啲困難嘅，因為喺Alberta 呢邊嘅 funding 咧係一定要 PR 咗先有嚇，咁哦所以咧，OK，有一啲可能新移民嘅人，可能其實佢哋而家即係再加上即係因為新移民嗰個政策上邊啦嚇，佢哋個申請有一啲停咗啊，或者即係冇以前咁快嘅時候咧，其實嗰批家長就又有另外一個壓力咯，就係變咗，即係佢哋因為未 PR 咧，其實呢個分定佢哋就未必即係分享得到或者申請得到，係啊。哦，OK，我哋喺Kelowna 呢邊咧，我哋都有呢啲叫新移民中心嘅，咁都係，嗯不過都係一樣啊，都係即係嘅對象都係要 PR 之後咧，先至俾到服務咯。咁但係據我理解，如果
做一啲比較即係叫做特殊需要嘅家庭嘅話咧，佢就唔係呢一方面咯，即係主要都係講 settlement 啊，講就業啊，點樣適應為主咯。咁就我就見，如果係即係有啲特殊需要嗰批咧，就真係去翻西人嘅服務為主啦。咁同埋我哋嗰個新移民中心咧，即係我叫做新移民中心啦。咁其實主要都係用英語為主嘅。咁係啦，咁我真係簡單，佢都有啲翻譯嘅，咁需要嘅時候咁咯。係啊。哦，咁如果咧，例如你香港嚟嘅移民，佢哋入咗紙，但係未攞咗個 permanent resident PR，咁佢哋有咩可以服務嘅咧？如果真係一啲 official 嘅即係我暫時有嘅資訊啦，因為我都唔係好知晒嘅嚇。暫時有嘅資訊，我諗佢通常都係 through AHS 咯，即係所謂嘅即係Alberta Health Service 嗰邊去，即係有多啲資源多啲。但係如果你話真係 for special needs 嘅 family 嗰個最主要最大嗰個 funding 咧，佢哋就真係一定要等 PR 嘅。咁 otherwise 咧，佢哋就真係要揾 private practice 去幫手。係，即係要自負盈虧咁樣去。係啦，要自哦，費啦，咁就但係真係要。但係 Kelowna 呢邊又唔係喎，我頭先講嗰個 support 咧係一啲新移民嘅 support 叫做PR 後啦，但係如果有 special need 嗰啲咧，我接觸到有兩個家庭咧，有一個佢個小朋友係自閉症嘅，咁佢就用到政府 standard 嘅 autism fund 申請到嗰個嘅錢，佢6歲以上每年有我冇記錯6200蚊到做 training 咯，不過就係咁，佢又要自己去揾一啲 lab work。咁我另一個細路咧，識咧就係有少少 ADHD 嘅，咁佢就用另一個嘅 funding，不過就去 centre 嗰度，即係去間中心嗰度攞服務。咁佢哋兩個都未 PR 嘅，即係兩個家庭都未 PR。咁又批喎，不過當然啦，佢等嘅過程都一樣啦。我諗全世界都係噶啦，即係要做嗰個嘅評估，即係需要都等咗5、6個月先至做到嗰個嘅評估咁樣，係啊，咁評估係啊，使唔使自費㗎？要評估都要自評估都係要，係費，都要啊，自費嘅，係啦。咁係啊，其實好多就家長都俾嗰個自費嘅評估去嚇窒嘅，因為其實個係啊，因收費都幾為貴。好貴啊。其實相對香港嚟講，佢嗰個收費真係貴啊，貴即係一倍有多。即係因為香港你都可以等政府，咁就唔使錢嘅。咁你如果你出去做 private 咧，其實都係大，即係都即係咯，嗰個數都我冇記錯1500定2000，我即係之前係幾年前嘅啦。咁但係呢度講緊都 double 啊，嗰個價錢咁樣樣，係啊，都幾貴。同埋另外就係跟CBE 咯，即係 public school 嗰個 system，咁裏邊其實都有 support 嘅嚇，咁但係就都係要佢自費，可能做咗啲 diagnosis 啊、assessment 啊，咁佢先可以即係佢都係要跟嗰封信嗰個 assessment report 咧，係，佢先可以申請到一啲 program，咁就喺學校會有 support 俾佢嘅，係啦。係。同埋我據我所知咧，我唔知嗱，呢個我唔係最即係喺我呢面啦，佢哋就因為我都有同一啲叫做特殊，即係叫做 inclusive teacher 去到傾啦。咁學校嘅 setting，佢哋話咧，其實喺學校嘅 support 咧，主要係俾 autism 即係自閉症嗰班。如果過度活躍咧，佢哋話係冇喺學校入面係冇特別嘅 funding 俾佢哋，即係可能有一個叫做education assistant 跟住佢哋啊，或者一啲其他嘅 training，唔知其實 Calgary 嗰邊係咪又係一樣係咁咧？入到學校嘅時候，如果係自閉症咧，其實係有特別嘅資源俾佢哋嘅。但係如果過度活躍嗰班咧，嗰班嘅小朋友咧，佢就冇特別嘅資源俾佢哋，額外嘅資源俾佢哋咁。其實我就比較，我唔係好熟嘅，係坦白講，我真係唔係好熟小朋友嗰邊嘅 service 嘅，因為我做比較多係家長嘅情緒支援多啲。不過我知道嘅係即係 Alberta 呢邊咧，佢自閉唔係過度活躍症嘅小朋友分3個 level 咯，
除非係嗯比較 high level 嘅，即係 ADHD 嘅小朋友。如果唔係，其實即係佢哋嘅支援都相對地唔會叫好多咯。係啊，嗯嗯係啊。嗯咁同埋我都唔係好知係咪同 BC 一樣嘅，因為呢邊嘅public school 其實有一個 program 叫 IPP program 嚇，嗯即係其實係一個類似係一個 individual，佢哋每年會有一個 report 係，即係如果你入咗 IPP program 就係每年有一個 report 咧係老師或者就算係班主任佢哋個 class teacher，其實佢哋都會就住呢個小朋友咧好獨特有一個 planning，佢全年啊佢哋會點喺 classroom 裏邊會點support 佢啊。或者咧，佢哋會有冇一啲 special 嘅其他嘅一啲嘅支援俾佢啊，咁樣咯，係啊。嗯嗯咁但係嗰啲就包括可能無論 gifted 啊，無論係嗯 autism 啊，或者其他嘅一啲嘅disabilities 啊嚇嘅小朋友，全部都喺呢一個 IPP program 入邊嘅咁樣。嗯。都有嘅，呢個我係啊，哋即係嗯即係 BC 呢邊 Kelowna 呢邊都嗯，有呢啲嘅 report 係啊。嘅咁樣。係啊，係啊，學校 system 我諗啊，Trace 會熟啲嘅，因為佢會做得比較多。係啊，係啊，我就比較少熟多少接觸學少。校咁。係啊。咁如果啲係啊。家長唔係好 aware，IPP 係通常係邊個人去寫嘅咧？主要咧，其實係家長係會學校老師會同家長，再加埋咧，應該嗯外間有個人會同佢哋一齊去到傾佢嗰個嘅報告嘅，即係傾佢個進度。即係其實好似一個佢哋嘅 report 咁樣樣咯。即係其普通學生其實每年都有個report 翻嚟啦，咁佢哋亦都有一個 plan 係俾佢哋跟嘅，咁樣就定期做 review。據我所知就咁。嗯啊據我知就如果有 Alberta 就主要佢教嘅任何 involve 嘅老師都會嘅。係啦，即係佢裏邊 involve 嘅所有老師其實都會一齊 as a team 咁樣去傾，咁但係就佢都會俾家長去參與，即係有其中一欄係俾家長，佢有咩 expectation 啊，或者佢有冇啲特別覺得好想學校支援佢咁樣嘅。係啊，嗯通常就嗯每個 semester 簽一次咯。係啊。嗯啊，咁嗯啊，Tracy 啊，Clover，因為我好知道你係喺香港移民過嚟幾年啦，係咪嗯，？Tracy 過咗嚟幾年，Clover 過咗嚟幾年？4年啦，我過咗嚟，4年有多。我就嚟啦，我3月就4年。哦，嗱，咁喺你個身邊嗰度啦，當然你會啊，有經歷好多同樣嘅喺香港移民嘅家長啊、小朋友啊、大人啊。喺你嘅角色嗰度咧，因為當然你有兩個角色啦，一個就係你家長嘅角色啦，一個就係你個專業嘅角色嘅睇法啦。例如你社工或者心理輔導，你覺得佢喺普遍上喺香港移民過嚟有咩嘅挑戰或者適應嘅咧？嗯，如果我自己咧，as 一個家長咧，我諗我同我先生最大嘅挑戰咧係接送啦，OK，因為我其中一個比較大嘅咧，即係如果你 involve 一啲即係課外活動啊、打波啊咁樣咧，即係佢即係成日都要打波咧，即係一個禮佢嘅正，我哋成日都話佢嘅正職係打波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嘅正職係司機咯，咁所以咧，咁其實用好多時間要去車出車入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挑戰啦。第二個挑戰我諗誒、呃如果係一個父母嘅話，我諗係一個文化上邊即係嘅唔同咯嚇。即係其實小朋友返學咧接觸好多唔同嘅文化嘅。咁同埋呢邊嘅教育同我哋以往嘅教育亦都好唔同咯。咁可能以往喺香港一啲我哋覺得即係都緊要嘅一啲嘅用詞啊、態度啊，其實原來我哋發覺喺呢一邊其實喂好 common 㗎喎，小朋友即係例如即係容許我咁講啦，即係例如喂原來佢哋真係可以拖住件褸喺度喺街行㗎喎。咁但係可能對我哋嚟講
唔得噶喎，見到我乾乾淨淨，你點再穿上身？即係呢啲係一啲好生活嘅例子啊，或者出到去 playground 佢哋就個書包就飛噶啦。咁可能以往我哋喺香港係唔會容許呢啲事情發生嘅。咁但係呢個又確實係佢 everyday 佢接觸嘅群體，每一日嘅生活習慣其實真係好唔同咯。係啊。咁呢啲係有時我哋都提醒，即係自己有一啲嘢係要放開，邊啲嘢係我哋要持守咁樣嚇。咁呢一樣嘢啦，咁同埋咁當然如果放我哋自己個人嘅咁揾工都係一個困難嚟嘅，係啦，即係即係喺移民到過嚟加拿大嘅話。因為我哋好多 local 唔係即係我哋冇乜 local experience 嘅時候咧，就算過去好似講到好勁啊20年，但係呢邊其實係零，係零經驗。咁呢個都係我成日提醒自己啊，其實係即係確實係嘅，即係就算我喺香港有幾多年經驗都好，呢度嘅 policy、呢度嘅 culture、呢度嘅人嘅需要啊，係真係對我係真係一個 newcomers 咯，即係我係真係新人。咁所以要學咯，好多嘢真係由頭學起啊，甚至我即係一路見一路 learn from 我嘅 client 啊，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困難得嚟，亦都開我嘅眼界嘅，即係某程度上係啊。咁啊，對於我嚟講咧，就最大挑戰，我哋係煮嘢食咯。因為咧以前就真係唔係好使自己煮咁樣，咁你又好方便出街食，又有工人姐姐幫手。你都去到 Costco 買嘢咧，一大 pack 一大 pack，其實唔係好知點處理嘅最開初。咁咪問下人哋，即係以前即係上一輩咁，佢哋移民嗰啲嚟到點搞咧？成大嚿肉買翻嚟又要分割啦，即係我哋就做咗即係。即係切肉分割完咁樣樣咧，就要將佢切好一 pack pack 雪翻好，咁樣你咪每一日都有時間做噶嘛，你就要點樣去 prep 你之後呢個禮拜要去到點樣做，所以最開初嚟嘅時候就我一日就走去買餸，之後就第二日咧就翻嚟啲肉要去點樣去搞，咁又即係又重新學習。要煮點樣煮嘢食咁樣樣咯，咁呢個好緊要噶嘛，食嘅話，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就係、小朋友嗰度都我都有啲分享噶，我哋因為其實我哋都好想佢哋融入社區啊嘛。咁啊即係你知我哋即係行一行埋，有時都會見到香港人啦，或者學校你都會有少少香港人喺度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提小朋友嘅，我話我哋想融入呢個嘅群體，想融入呢一度加拿大嘅生活，所以我都提佢哋，就算我哋屋企咧，我哋係講廣東話噶。咁但係咧，我話嗱，我哋去到學校有其他朋友、同學、有啲家長到嘅時候咧，我哋就講翻英文，因為咧，我哋唔係好想好似我哋好奇怪地講自己嘅語言，我好想係喂唔好，我哋唔係講緊一啲咩秘密啊各樣嘅嘢，我都提佢哋，我哋融入呢個文化嘅時候，我哋咧去到呢個國家係要講英文嘅時候，大家都繼續講英文，喺個群體入面。咁如果佢講翻我哋自己嘅語言咧，我哋就翻到屋企先至講。咁呢個我都有提佢哋咯，因為我都好想佢哋融入到當呢度嘅文化。咁同埋因為呢度都係有來自四方八面嘅人嘛，其實都唔係淨係 Canadian 啊嘛，其實仲有好多移民嘅朋友過咗嚟呢度噶嘛。咁啊，所以我覺得都係用一個 common language 咯，咁樣係。嗯哇，咁呢個都係好大嘅挑戰。例如你都係喺香港係專業、好資深，嚟到呢度要變咗一個新人，呢個兩個 係啊。role 喺心理學嚟講嘅話，係一個好大嘅 adjustment。你有咩睇法咧？嗯，都確實係㗎，即係我覺得誒，即係大會撞板咯。其實你一路如果持守住自己過去嘅，即係唔呀，肯喐嘅話，即係我覺得係會撞板，因為真係唔同地方確實有唔同嘅需要咯嚇，即係唔同地方，即係雖然你話啊 Calgary 其實好細。即係唔係真係，即係唔係真，我唔係真係做緊成個加拿大咁大咯。咁但係喺呢邊每一個政策，我又會覺得真係唔同係有佢原因
嚇，即係唔係香港嗰一套叫好定唔好，或者呢一套叫好定唔好，而係我相信係每一個國家佢哋嘅 background、佢哋嘅歷史、佢哋嘅 size 人口，其實都好影響成個 policy 係點樣去運作。咁所以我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即係就算我用過去嗰一套擺落嚟，其實真係唔啱使，用唔到嘅嚇。咁例如即係最大嘅最清楚、最簡單嘅分別，香港見輔導係自費嘅，全部一定係現兜兜咁俾我嘅。咁但係呢度其實係真係下下計 insurance 噶嘛嚇。咁呢一下其實已經係好唔同，即係即係你喺香港，你每一次都係現兜兜俾，即係 pay cash 嘅時候，自費嘅時候，佢哋嚟嗰個 expectation 同你喺呢一度真係跟insurance 嘅，可能嗰個 expectation 嗰個 limitation 其實已經好唔同咯嚇。咁我覺得係一份尊重咯，即係我移民得過嚟嘅時候，就好似 Tracy 咁講個 language，我用翻呢個 language 其實係一份尊重。我放低過去喺香港，可能有一啲 practice 係慣咗噶啦。咁但係過到嚟，其實由頭學起，又係一個新人，其實都係一份尊重咯。即係去學下呢一度點解，即係我都有問過㗎。點解呢一度嘅 policy 唔係一站式咧？點解呢一度嘅服務唔同嘅咧？咁但係慢慢就係去學習喺呢一笪地方，其實佢 policy 背後係有好多嘅歷史啊，好多嘅可能教育理念啊，點睇一個小朋友啊，其實都好唔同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亦都係 bombard 到，即係我係一個媽媽點樣去對小朋友嗰種嘅闊度係再闊啲咯。我覺得可能係啊。嗯，係啊，對我嚟講都一樣啦。即係其實係要放低，即係放低以前嘅經驗啊，各樣要重新學習咯。呢個都需要嘅，因為如果仲係背負住，即係可能以前，即係我哋嘅經驗係緊要嘅，但係你唔係完全能夠套用到咯。咁另外我其實覺得要用一個欣賞嘅態度嘅。咁我一樣嘢我好欣賞加拿大嘅，因為我而家喺學校嗰度工作啊嘛。咁佢哋係講緊融合教育喎，即係其實係所有唔同能力嘅朋友會走埋一齊，唔同能力嘅學生會走埋一齊學習嘅。咁我即係我都見到有個分享啦，就係咧，其實有個叫做我哋一個唐氏嘅小朋友咧，咁就喺個學校入面咧。哇，其實真係好包容噶喎，因為咧佢哋係一齊由細到大 kindergarten 一路長大一齊玩啦，一齊學習啦。我哋就算而家去到一個中學嘅階段咧，其實佢哋係好似打波咁，你都知其實嗰個嘅能力一定係有分別噶嘛。咁但係咧，佢哋同佢一齊玩波即係 floor hockey 喎，即係一齊玩嘅時候，佢會特登咧俾佢一齊參加啦。但係咧，佢哋又好似扮同佢去搶喎。但係有啲時間咧就真係搶，一啲時間咧就俾佢漏咗網，之後就等佢入到網，咁所以就等佢耶咁樣，等佢有個成功感。我覺得呢個位係我覺得好靚啊！呢個圖畫，呢個圖畫係我哋係好想期待，即係當其實喺香港嘅時候，我好期望有呢個嘅靚嘅畫面出現嘅。但係呢個畫面咧，我喺呢度我係好常見得到嘅，香港都有，但係呢度係。更加你係日日你都可以見得到呢個咁靚嘅畫面出現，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要學習去欣賞呢個嘅新嘅地方、新嘅文化咁樣。係啊，不過 Tracy 你咁講嘅令我諗翻係，即係因為我小朋友都有即係相類似嘅同學，即係佢嗯哋都有好多不同類型嘅 special needs 嘅同學喺身邊，咁。而我哋成家人亦都因為咁咧，接觸多咗好多，即係例如會邀請佢哋嚟我哋屋企啊咁。咁我見咧，我好記得有一次同我小朋友傾偈嘅時候咧，即係佢提我嘅，我都覺得好 appreciate 佢咁樣提我。佢話即係我話邊個邊個係咪佢都有一啲即係特別需要嘅，跟住話媽咪。我哋係喺學校老師係冇嘅喎，唔會講嘅喎，唔會特別 highlight 嘅嗯喎。佢淨係會強調我哋每個人都有咧自己嘅特性同埋自己嘅長處，佢都有自己嗯，叻嘅地方。咁我覺得其實係佢都好 appreciate，而且佢係係啊，你
佢只係覺得呢個小朋友咪就係 one of my friends 咯，你問係啊咁多做乜嘢啫？咁咁我係啊覺得其實係好好嘅一件事，即係我嗰陣時係個家長我都覺得，啊係啊，其實呢個係佢 one of my friends 咪得咯，你理咁多做乜嘢啫？係啊，係啊，我記得咧，我小朋友嚟到嘅時候係讀 kindergarten 啊，嗯佢嗰陣時老師同佢睇嗰啲繪本咧，佢係嗯特別係有好多唔同需要嘅朋友，即係個小朋友喺個故事內容入面嘅。我覺得呢個就係佢哋從小已經講呢我哋一齊生活嘅，大家一齊享用呢個嘅設施，一齊去大自然，一齊去放生三文魚咁樣樣。，yeah，又真係咁喎，我覺得呢個係好特別。係，係哇，咁其實呢個都好 interesting 啊，Tracy Clover 喺一個立場嚟講嘅話咧，就係要放低以前嘅 accomplishment 去重新起頭或者開始啦。但喺第二個 point of view 嚟講嘅話咧，就係你覺得你以前喺香港嗰啲經驗，點樣令到你哋嚟加拿大有一個優勢咧？嗯。嗯如果我以做即係個案為例啦，但即係我唔知阿 Joseph 有冇聽過喺香港做 case 嗰個 case load 係幾多？唔知喎，你係我哋喺度做乜？以前即係最高峰期，可能其實係講緊即係一日即係見可能見8個 case 啊哇7個啊，即係，OK，呢度醫院係最見4個客啦，一日。係咪啊？咁我諗呢個係其中一樣，我覺得係優勢嘅其中一樣啦，就係即係我記得以前有個同事，哇！你已經全日喺度見，點解你可以唔係好攰嘅？咁我話其實因為相對地喺香港而家其實係少咗嘅。咁同埋我諗呢一度喺加拿大咧，即係整體真係地靈人傑啊！周圍嘅風景真係好療愈嘅，我形容為嚇，即係特別 Alberta 呢邊其實舉目已經係向山啊，向山舉目啊，咁其實有時候出出入入係冇咁方便，但係即係整個環境亦都係一個空間咯嚇，咁所以我諗係喺香港嗰種即係過去好 pack 啊、好 tight 啊，或者嗰個工作量嘅大。嚟到呢一邊咧，其實整個人又好似相對地咧，嗰個承托力係即係喺度嘅，即係好足夠咯。咁我諗另外就係喺香港咧，正如頭先講咧，香港嘅工作經驗咧係冇咁誒，真係你咩 client 你都要見。即係我哋以前我記得我老闆咧就係形容咧喺機構做咧，好似打木人行咁咧，少林寺。你入咗去咧，你真係要即係18銅人咁，你先出得翻嚟嘅咁樣。咁所以佢嗰陣時咧係有 recommend 過我哋啊，即係你去到入到一個機構做，你最少做夠10年，你先好出翻去自己做。因為你要打夠你嘅基本功，你先好過嚟，即係出去闖或者出去做 specialties，再去 specialize 你自己嗯想做嘅。咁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係即係過到嚟試一個 newcomers 由頭學起嘅時候，我諗呢一個都係一種毅力啦嚇，即係由頭學起，同埋由頭喺呢一邊再接觸唔同類型嘅 clientele 嘅時候。咁我諗過去嘅經驗或者過去嘅 training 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咯，啊，咁然後再慢慢去再 develop 究竟係我自己個性啊或者我個人啊係最服務到邊個 clientele 係再 narrow down 咯，到時係。，Tracy 咧，我因為香港咧個地方細咧，資源比較集中啊，咁所以即係我諗香港係好多嘅經驗，或者我啲耳仔，香港咧就有好多嘅經驗咧，就係如果我講特殊學習需要嗰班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model 或者唔同嘅 training package 俾佢哋，有好多唔同嘅介入手法，咁呢個就係變咗係涉獵嘅嘢係比較多。咁所以嚟到嘅時候，因為你有一定嘅經驗啦，你亦都有一定嘅知道嘅眼界，即係就算自閉症有好多唔同嘅
介入手法啊，有啲以前最開初係一啲叫做努力試嘅 program 啦，係主要俾佢喺屋企去到做啦。咁到後來咧，就係一啲叫做 peers 嘅 program 啦，就係喺一個學校嘅 setting 點樣去幫佢，因為係經驗過咁多唔同種類嘅training 嘅時候咧，我覺得嚟到呢度咧，又可以好快就睇得到啊，其實嗰個細路邊一個嘅 training 嘅 model 咧係適合佢多啲。咁我覺得呢個就可以喺香港帶嗰個嘅經驗嗰度嚟，因為呢度個地方大啊嘛，啲資源一定係分散啊嘛，咁所以變咗冇咁有時未必咁叫做聚焦得到，或者咧即係 focus 得到嗰個細路嘅需要。咁但係以往你有呢個嘅經驗嘅時候，你睇得到其實有啲嘢可以幫得到手，去聚焦得到focus 嗰個情況咯。哇，好，我仲有好多問題要同大家討論。我哋今次就喺度完先，我哋就會錄多好多個劇集呢度去俾觀眾去睇。嗱，咁樣咧，如果咧我哋未完之前啦，阿 Tracy Clover，如果有啲聽眾啊，或者其他嗰啲香港或者加拿大嘅 clinicians、心理輔導員或者係社工想去繼續去談吐啊，或者家長想去問你問題咧，咁係點樣？有冇呢啲 website 啊、email 可以揾到你哋嘅咧？如果我就可以上去一個叫 Psychological Today，唔係 Psychology Today 嘅一個都係應該係全球性嘅，係咪啊？定我都唔知係咪全球性嘅咧。Psychology Today 應該係其實我又喺嗰度登記嘅，即係如果即係大家真係有興趣嘅，你可以上嗰度打返我個名 Clover Chan，其實就揾到嘅，係啊，同阿我啲 Tracy 咧，profile 啊嗰啲係啊。我想知道你可以 cut 咗，我唔知邊度揾到我。阿安啊，OK，冇問題。嗱，我就會去咗啦，擺阿喺你嗰度 Tracy 係啦，同埋阿 Clover 你個 website 喺呢個 YouTube video 嗰度，我係咯，哋啲觀眾可以自己去揾。咁今日咧就非常之thank you 阿 Clover 同埋 Tracy，我哋或者下個禮拜再傾，OK？好啊好，，OK，好啦可以，OK，啊，好好拜好，拜拜。拜。係。